到廣州就好似打開一本舊相簿，騎樓老長嘅磚頭仲留住日光滲透嘅餘溫，榕樹遮天蔽日，將往事都化成溫柔嘅光斑。蒸籠滲出熱辣辣嘅香氣，升起嘅朦朧蒸汽就好似蓋住一層溫柔嘅輕紗。望落去靜靜嘅街道，陽光灑落嚟，個心都跟住唔急唔躁。廣州教識我，生活唔係在於有幾快嘅節奏，而係在於有幾深嘅溫度。我唔再去急住追趕故事，反而學識咗喺晨光同暮色交替之間，等米花慢慢舒展，等茶香慢慢滲潤。